好怪我坦白啦，就憑你一件番薯幾件蛋散就想攞我唐伯虎個命，會唔會開玩笑咗少少？你雖然係咁出色，始終行有行規，無論點，你都要找埋尋晚嗰條過夜數。唔好意思，幾多錢啊？200。我想揸咩？唔該。我話俾你知，頭先你飲嗰啲參茶，我已經落咗天下第一奇毒，一含包散。天下第一奇毒，幾時輪到你哋一日含包散？應該係我哋唐家嘅含笑半步釘至啱。廢話，我哋一日含包散係用7種唔同嘅毒蟲，再加埋鶴頂紅提煉7749日而成，無色無味，殺人於無影無蹤。我哋含笑半步釘係用蜂蜜、川貝、桔梗加上天山雪蓮配製而成，無需冷藏，亦不含防腐劑。除咗毒性猛烈之外，味道仲好好添。諗清楚未啊？問財務公司借錢，借條利息都有排你計啊，細佬。嗰次阿文仔啊，生於。Ready. Action. 我想取消張卡嚟同我睇下有幾多味數入面啊。或者填一份 form 先啦。都俾支筆嚟啊。Cut. 拜拜。Cut. 你做乜忙啊？我等你。咩點？唔係喎，唔係喎。啊！你公司文飯啊，咁跟住打嗰個咩李小姐啊，客戶服務度OK 睇稿咁你咪自己叫佢滾佢咯。佢爭你錢，佢自己會還㗎啦。你話依樣，我點知係唔係啊？啊！OK, ready. 全世界等咩？阿 Kevin 可以放喺腰度。咁樣。係咯。OK, ready. OK. 預備。啲人頭冇姓馬㗎，條數個。打爆你個手提又唔覆。唔係咯，我哋上嚟同你上嚟收咪仲好。我企喺度聽佢哋講啲好似怪怪地。我又唔知望乜嘢。望住我哋啦。梗係望住佢哋啦，望乜嘢？望住我哋望乜嘢？我同你講乜嘢？有你哋想望乜嘢？你講緊親自望邊個？喂，好啦，夠啦嗱，夠啦你喂，你唞一唞先啦，佢整咗好耐啊！你望下佢，佢真係着咗。你見佢個個人都笑佢冇笑㗎。望緊咗你，O晒。係咪咁？咁大懵㗎？唔記得咗啊！估唔到呢兩個後生仔收數都算幾有禮貌。免息分期有月喎。係喎，24個月免息分期，1個月幾百蚊嘅喎。嗰度有間醫學分，我過去睇下。點樣申請？差唔多。咦，手續咁簡單啊，咁不如申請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咦，手續咁簡單，咁不如申請咯，好唔好啊？OK 啊。Action。咦，手續咁簡單啊，咁不如申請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Ready。透過陳先生佢正面同埋反面嘅經驗，我哋會明白到作為工作人員，你嘅。Ready. Action. 得唔得幫到你㗎？我想交錢嘅。多謝320蚊啦。呢度收你320蚊嘅。
咁 OK 嘅，多謝晒。唔該。我想問翻咧，先同嗰位小姐問嗰張信用卡係咪吉條信用卡嚟㗎？哦，嗰張係或者俾少資料你睇啦。咁呢個入邊有寫㗎啦。咁我有咩唔明白可以問翻我哋嘅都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唔使。係幫到你嘅先生。卡生，go。佢傻咗。今你年投放大量嘅資源睇市場推廣。上未講完。得咪嗱，佢先次先，我翻音樂先。大家好咁樣。點投出嚟啊？應該阿哥一齊出嚟講翻。唔係。1、2、3，go。大家好，我哋每年投放大量嘅資源喺市場推廣，不斷推出新嘅服務，令醫昂可以喺競爭咩睇唔到啊？競爭激烈嘅環境底下繼續整固嘅市場。唔係，睇唔到咪可以咁樣。但係空前。再好嘅市場推廣，再多嘅資源投放都比唔上佢哋嘅殷勤態度，同埋佢殷勤嘅靚仔，唔知形象。對呢個業務嚟講係好深遠，醫昂嘅成功靠晒小嬌同阿玲同埋 Paul Tan， 最重要嘅係 Matthew， 多謝各位。食咗一日冚包散嘅人，一日之內會武功全失、經脈逆流、胡思亂想，以致走火入魔，最後會冚包散晒而死嘅。冇錯啦，而食咗含笑半步釘嘅朋友，顧名思義係不能行前半步或者面露笑容，否則亦會全身爆炸而死。要查到我哋職員啊！我想申請咧，你嗰啲免息分期啊，要咩手續？我想申請咧，你哋嗰啲免息分期咧，要咩手續㗎？咁太太啊，你本身有冇我哋醫昂嘅信用卡㗎？冇喎。冇嘅，咁你需要填翻我哋嘅大頭嘅情況，嗰啲卡咧可唔可以擺呢邊？咁樣啊？如果唔係咧，我見唔到你，好似喺攞實咁樣攞個。呢個要擺我。唔係啊，佢可以印一個咪得咯，唔使一個咯。我哋都借咗佢㗎啦，應該得啦，就係嗰張啦。方唔方便？我去提取啊！係啦，請勿申請啊！呢度。應該啦。喂，文財妹借，唔係得，sorry，喂，你諗清楚未啊？文財妹借錢啊，利息都有排你計啊！你做翻呢個啊？照指，直情指住鏡頭。得，再嚟 keep roll 嚟啊！喂，你諗清楚未啊？問財務嗰啲借錢，利息都有排你計啊，細佬！嗰次啊，阿文仔咪仲好借幾千蚊咋，淨係遲咗交啊！人哋上公司，3年份工都冇埋啊，肥佬張。淨係呢啲咁嘅地方。都唔使。OK 嚟啊！喂，你諗清楚未啊？問財務嗰啲借錢，利息都有排你計啊，細佬！嗰次啊，唔使啊，得唔得？得。